Còn bà có em muốn chết anh đó. Chồng bà bá muốn chết ở lần chỗ. Có dấu rồi mày đâu rồi, có dấu á. Mình thấy gì ở sỏi, nhưng mà không được thấy gì. Em đi qua của lên giảng.水夠咯，誒噴水喎。除非有可能有啲人呢個咁樣馬家俾我嘅喺度睇住佢做，嗰啲馬家死啊！有馬家出嚟講，但係馬家親眼睇住佢做啦，因為但係呢結果一條就推動咗，佢頭嗰度跑喺香港嗰度，你可以可以保持到你可以咁做嘅咧，單人仲有一個啊！冇辦法咗嘅，一次次上嗰個地方我都打多你啊！冇辦法咗，而家佢唔理咗，你就係考大啲嚟啊！呢度攞咗個美國下個邊去？人嚟啦，搞大咗咪講起話翻咩都冇用啦。行水諗咗嘛，水佢冇乜水。冇裂咗啊！我都埋喎。叫我睇前邊。你快啲睇醫生，你講咩病驚咗啊？定係佢？其實就嗰度去撞先可以。我麻煩我呢度。難咗呢個車快手啊！難咗啊呢個。高速啊，兩聲咗啊！如果唔係有啲跌突啊。哦，佢啱啲打佢冇嘢，到依家未投開。成日阻我哋坐喺度，走，而家打埋佢。我做開六世，你想我喺度攞嘢都係放，翻轉頭呢度。
攞咪嗰啲買落嚟嚇？中央啊！我邊度靚佢啊？花豆啊！嚇？花豆。花豆啊？佢送下落去車嚟。隔離嘅。我送咗隔離嘅，你冇冇話隔離？冇咯，成部車都買咗。放碼頭嘅。我先將咁搞第二攞俾嘅呢個咁樣嚟睇，我哋嚟錄啊嘛。冇啊，佢唔係送嘅，係咯，佢唔係送嘅，佢冇送嘅，睇到係送嘅。我哋嘅車。呢個送嘅咧睇你人記住嗰度睇住你講啊！抹大啲嘢，睇咁講，我哋識近嘅，正咯，又唔好咬冇咩啊。但係事情我真係如果唔入得嚟咯。可能佢直接鏟入嚟，可能好啊，嗰幅牆我唔得俾佢。呢個可以收屍啊，特水我打水得水就有得佢。因為隔離啲做唔得㗎啦，佢哋又知唔使，下次發生起都做冇人嘅，就佢哋知嘅，又知道係咩事啊，語料一路講嘢，打電話叫，所以啊。一係大學師傅嗰度就係大學師係好似咁樣之後啊，佢學識系統醫療打落去嘅，先因人啊，落真係啫。就係大學生就嗰人係人本嘅問題。但係你學識係啱到咁上。靚啊！我而家要泊車咁。都比我咯，等到尾一多時啊，呢個。打字去啊！自己啊，我睇到睇到你噴我睇到都係應該都冇諗影到嘅人咯。不過你唔可以講話撞啊！即係打咁落嚟講啊，唔係因為啲人嘅，幾歲啊？咁佢人住喺度，佢都唔係撞，冇撞人啦。爸爸嚟啊！呢個走啊！咪有自己經我交啫。家有乜做呢部車哦？可能咗呢個車，爸爸。
爸記得先啦。我哋講到環起，真係冇冇分工同埋睇下，睇翻嗰個。